大家好，我今日要講嘅係我做唔好嘅地方。我做唔好嘅地方就係講大話，跟住有呃人，有欠功課，有玩 iPad，有做嗰啲冇時間做嘅畫畫、傾偈。揾我同埋同人哋傾偈，但係你哋大家，你可唔可以喺評論嗰邊寫我乜嘢可以解決問題啊？我想改嘅，但係我唔知道我點改啊。跟住我就喺度欠功課。我就想天主耶穌幫我成到星期五，我就可以做啲功課，但係我唔得㗎，因為我講大話，耶穌幫唔到我㗎。我就諗都諗唔到。我由細到大開始，爸爸就我大個咗之後就好唔聽話。我細個嗰陣，爸爸話我細個嗰陣真係好叻㗎，係好聰明㗎。同埋呢，我嘅幼稚園就嚟要散開啦，唔要啊！我好耐冇探望我老師啊！大家，你可唔可以去個評論講我係點樣改善㗎？可唔可以啊？多謝大家。